床，你有冇聽錯？食法國大餐好似有啲嘢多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聽錯邊個？唔使理佢咁多，歇後語聽得明麼？老公撥線，老婆追炭，火燒旗杆，燒完剩返舊炭。鬼佬月餅邊個會嘆？無煙雞籠東門唔好慳。歇後語到知識語言，每一代都會有改變。明明唔係最重要，其實就想大家都笑下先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有冇聽錯？食法國大餐好似有啲嘢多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聽錯邊個？唔使理佢咁多，歇後語聽得明麼？歇後語聽得明麼？太監信耶穌，期望得救，壽星公吊頸，被人問候。阿茂整餅，邊個係阿茂？閻羅王探病，死咗唔追究。歇後語到知識語言，每一代都會有改變。明明唔係最重要，其實就想大家都笑下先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有冇聽錯？食法國大餐好似有啲嘢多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聽錯邊個？唔使理佢咁多，歇後語聽得明麼？每一代之間都會有 gap， 差點介紹一笑就當搞個 gag。再之後可能仲有怪語言進化，下一代自有做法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有冇聽錯？食法國大餐好似有啲嘢多。童子軍跳彈床，你聽錯邊個？請記得寫返首紀念歇後語嘅歌。咁你聽到我係唱童子軍跳彈床定係同子軍跳彈床？是溝彈啊！邊個係子君啊？做乜同子君跳彈床？